好，咁我哋今日放假啦，所以唔喺香港，咁啊會同你哋咧透過用影片上堂啦。咁啊，我哋先重溫下上一次嘅嘢先。咁我哋之前講過咧，分左手同埋右手嘅嘢去練。咁而家先處理咧左手嘅部分。我哋做翻一啲練習啦。上次講過每個 chord 彈一下，4拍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會用嘅做法啦。咁啊，我想你哋咧可以咧一陣間照做一次，然後錄俾我睇嘅。呢個係第一個練習。咁第二樣嘢咧就移過嚟呢邊啦。咁啊，我哋咧記得我上次講過右手啦。咁除咗講左手之外，又係另一個係右手啦。咁咧上次咧你哋各自咧就寫咗一個 pattern。咁咧呢個係阿君寫嘅。咁啊我連埋 chord 啦，我連埋一個和弦咁樣掃出嚟。但係你哋可以繼續好似之前標晒線咁做練習嘅。咁啊阿君寫嗰個咧正歌係咁樣嘅。錯咗 ，sorry， 再嚟過。呢個係阿君寫嘅。咁啊另一個咧就係阿彩寫嘅。阿彩寫就係呢個。嘅 pattern 咧，其實可以交換去到使用。咁我一陣間希望你哋咧可以各自都練呢兩個 pattern， 即係話你除咗練自己嘅 pattern 之外咧，你試下練埋其他人個 pattern。點解我要咁做咧？其實後來咧，你可以將兩個 pattern 合埋一齊。例如我呢個做法，我將阿君嘅同阿彩嘅合埋一齊。咩意思咧？可唔可以咧？其實都可以嘅喎。咁啊，成為咧，即係話由阿君嘅最輕最薄嘅版本，再加阿彩佢中間喺第2、3拍都會有多少少複雜啲嘅內容咧。呢兩樣嘢加埋咧，就會成為咗一個新嘅 pattern 啦。咁啊第二啦，到 chorus 嘅部分啦，咁啊一陣間都要錄埋嘅。咁啊，如果冇記錯咧，阿君嗰個 pattern 係咁樣嘅，類似係咁樣啦。而阿彩咧嗰個 pattern 係錯咗 ，sorry， 再嚟過。類似係咁樣嘅 pattern 嘅。咁一陣間做啲咩咧？我想咧，你哋各人咧 chorus 就唔撈埋一齊啦，因為咧我驚你哋練太多嘢。咁一陣間咧，我都想你復一復琴俾我，就係咧照錄晒成個副歌會彈嘅 pattern。咁所以話咧，關於復琴呢個部分或者上一堂講過嘅嘢咧，就有幾樣嘢做。第一就係錄一個巴會彈4下。4個 chord 彈晒。第二樣嘢要做嘅就係復右手兩個人嘅正歌 pattern 同埋你自己嘅副歌 pattern 錄俾我聽先。咁啊呢個係第一個 step。咁啊，當你完成呢個 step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話俾 Helen 聽錄影，錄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學第二樣嘢啦。